綜合修理廠沒有將來，呢個係咪真嘅呢？我哋修理廠就係綜合維修廠，究竟係咪真係冇未來呢？我答案就唔係咁樣睇嘅。如果你修理廠冇自己嘅特色，亦都冇自己嘅定位，其實將來就會好快俾人淘汰。好似我哋公司咧嘅定位就係豪車整備同埋超跑維修嘅。好似隔離咧，我哋整緊嘅賓利啦、復古嘅路虎啦，都係賓利啦，又係賓利啦。997首波啦，又係好獨有嘅啦，係嘛？林寶610啦，好似呢台拉利啦456 GT 啦，澳門唯一一部啦，都係俾我哋維修嘅，好嘛？包括香港牌嘅馬莎啦，嚟整舊水啦，呢啲都係客戶好信任我哋先至會交俾我哋嘅。所以而家綜合修理廠咧，如果冇自己嘅定位同埋個標準化、流程化，好似而家出邊啲維修廠咁，乜嘢車都識整，乜嘢項目都做，但係好似樣樣都得，但係咧就好似乜嘢都唔專，所以將來個定位非常緊要。唯有必須要做短視頻，介紹自己公司，好似我自己不斷咁出去學習做短視頻，唔係想做網紅啊，只不過係想將自己公司嘅特色同埋有做啲咩項目去推廣出去。所以將來嘅綜合維修廠，如果冇做以上嗰幾樣咧，就好容易都係俾人淘汰。時代在變，我哋都必須要變啊！唔知大家覺得我講得啱唔啱呢？為我點個讚。